我識咗你咁耐咧，我一路都對你有個既定印象啦，就係你好中意小朋友。跟住喺我哋嘅 friend group 入面，我哋有4個人啦。我同另外一個朋友咧都係冇咁雀躍嘅，見到小朋友嘅時候。但係你同埋另外一個即係 A 朋友、B 朋友，你同 B 朋友咧又會係超級興奮啊！即係見到啲2、3歲嘅小朋友，我都會明白，覺得佢哋好 Q，好想同佢哋玩，摸下佢哋個頭啊咁樣。但係你見到小學生，甚至乎係初中，我覺得係完全唔得意嘅階段咧，你都係好大反應嘅喎。係係，我都中意小朋友嘅，同埋我成日都會喺 Instagram 上面見到一啲初中生啊或者小學生，即係佢喺度即係拍啲好搞笑嘅 reel，我就覺得好搞笑。我好中意呢啲年紀做一啲好有童真，你就覺得好天真嘅、天真無邪嘅事，我就覺得好得意咯。係啊，係啊，我都見到你哋成日都 send 嗰啲啲阿爸阿媽管理嗰啲 account 咧，可能影嗰啲幾歲嘅小朋友，你哋都好中意 send 出嚟啦。咁我一路係。都係冇乜感覺嘅，咁所以我就覺得啊，可能其實我唔算好中意小朋友，然之後我嗯。大個可能都未必生咁啦，即係可能呢個係十幾歲嘅諗法，廿頭嘅諗法啦。但係而家咧就似乎我同你嘅諗法都各自有少少微細嘅改變啦。咁好似我哋今年年頭咧就有認真諗啊，我哋到底係咪要生仔咧？都31歲咯喎，咁樣。嗯，係係係。我同我男朋友最開頭拍拖嘅時候咧，嗰個即係我哋大家都係以結婚為前提啦。咁有一個好大嘅因素將我哋兩個帶埋一齊咧，就係我哋大家都係想生小朋友嘅，即係將來幻想嘅家庭咧，都係有一個小朋友喺度嘅。嗯。咁所以我會形容我哋係一路都好 on the same page 啦，直到我哋年頭嘅時候咧，就開始討論，誒，咁其實我哋年紀都差唔多啦，咁加上我哋上年訂咗婚啦。咁所以其實生小朋友都應該係計劃之內，即係應該即將要開始啦。係啊，咁但係啊。係一開始去討論呢件事咧，我就係當時係好 overwhelmed，跟住我第一時間嘅諗法就係覺得啊，我唔想喎，我其實唔想咁快去做呢件事，甚至可能我係唔想喎，即係會覺得我好似有好多嘢仲未做，我仲有好多嘢想 achieve 咁樣。咁就開始開啟咗呢一個漫長嘅思考過程啦。其實去到而家已經11月啦。我可以話俾你聽，我係仲未有決定嘅。咁係。但係咧，我知道你就有決定啦。係啦，咁我哋今日就將我哋各自嘅諗法就搬上台啦，就諗下啊，到底應唔應該生咧？咁我係嗯。有個決定嘅，一陣就話俾大家聽。咁但係我諗大家其實如果聽開大人毛，可能都係廿尾30頭啦，可能同我哋諗法都差唔多。咁我哋今日就一齊討論下啲觀點啦。大人，大人，大人，大人毛，大人毛，大人毛。Hello，大家好，歡迎翻到嚟大人 Mode，我係你哋嘅 host Christiana。我係 Tina。咁其實有聽前幾集嘅朋友咧，又有聽過其實我哋訪問我媽咪嘅時候咧，一個60後同90後嘅對話啦，我哋都有嗯輕輕提到應唔應該生小朋友咧咁樣啦。然後嗯聽咗上一集嘅朋友咧，其實又會知道，聽到最尾嘅話，你會知道啊，其實我已經裝修緊我嘅 BB 房啦，因為我哋嘅 BB 會喺3月嘅時候就到啦，咁佢仲要同我同一個月出世，應該係嗯，一個 mini me 咁樣啦。係咪同一日啊？咁唔係同一日，我希望佢唔好等到同一日咯，即係如果乜你就叫即係 overdue 㗎嘛，係咪啊？兩個一齊慶祝生日都幾好啊！唔好，好正佢咁喎，樣搶晒我啲生日禮物啊，搶晒你啲或者搶風頭。係啊，唔要唔要。咁嗯。所以咧，我哋今日就再討論下啊，到底一個未決定是唔是生嘅朋友啦，就係你啦，同埋我一個已經準備叫做待產㗎啦嘅人，我哋到嗯。底各自有啲咩睇法咧？同埋我最後點樣決定生咧？我都唔係冇經歷過你嗰個好疑惑嘅 period 㗎，嗯。咁所以我哋今日就一齊再講下啦。嗯，我覺得我哋呢一集咧，其實我好想即係同大家一齊去思考啊，因為我知道可能好多聽嘅朋友咧，都係同我哋年紀差唔多啦，即係可能大家都會處於而家呢一個過程，即係尋找緊究竟自己想要啲咩。咁我覺得其實大家一齊去諗下，我覺得係好有用嘅，因為其實有陣時聽人哋嘅諗法，知道人哋點樣去揾到自己嗰個決定咧，其實係真係幫到你自己去諗咯。咁所以希望大家都會有啲得着。同埋頭先你都有講話，我哋上一集咪同 Auntie 有傾過係。嘅。咁我係。覺得咧，同 Auntie 傾咧就當然有好多得着啦。咁但係咧，當時我就覺得有少少意猶未盡，覺得可以再傾係啊。多啲啊。
係啦，點解咧？就係、因為我覺得始終Auntie 係60後，我哋90後啦，我哋大家嗰個處於嗰個時代環境唔同咗，咁所以其實有好多譬如可能個經濟唔同咗啊，或者我哋而家對於識養育一個小朋友嘅追求啊，或者門檻其實都唔同咗，再加上我哋兩個而家都係喺英國同加拿大啦，咁又喺係同香港養一個小朋友嘅嗰、個、方式係都會一定有唔同嘅，即係最簡單一樣嘢，譬如香港係興即係請工人嘅，咁係呢樣嘢都喺呢一邊冇咁興啦。呢個都有排傾啊。係啦，咁所以我覺得呢一啲唔同嘅嘢咧，我哋都可以今日去傾下啦。希望我哋係啊。係啦，都會可以俾到大家多啲思考空間。嗯，係啊，因為大家嘅面對嘅情況實在太唔同啦，即係就算知道咗，我媽咪當時原來都唔覺得自己係個大人嘅，都係可能生咗有啲責任感，咁你先會覺得係咪即係跟住可能會慢慢變成一個大人，或者諗法上面、心態上有改變咧？咁但係去到我哋呢一代又未必一樣，咁所以我哋今日就講下啦。咁我有幾個問題係想問你嘅，可能直由呢緊張啲。由呢啲問題咧，我哋就可以探討到其實我哋最心底入面係有咩諗法咧咁樣。咁第一個問題啦，如果你選擇唔生啦、遲生啦，或者生，好似我而家咁樣啦，即係係咯，都已經做咗個決定啦。咁最大嘅係。原因係乜嘢咧？嗯，我講先啦。係。咁我其實而家個狀態咧，就都仲係猶豫不決嘅。咁我哋亦都有講到話，我哋可能會 set 一個 deadline 俾自己，就因為大家都知道啦，生小朋友係有個 window 噶嘛。即係當然你係可以遲生嘅，咁但係遲生唔係你有冇佢會帶睇嗰啲有個唔知明星嘅老婆係40尾咁樣都生到喎？唔係啊？佢60啊嘛，50幾啊，好似好似嗰個係啊。明星嗰個演員本身自己60左右，跟住定係佢老婆有40尾50咁樣咯，啊，OK，係有好見到嘅。驚人嘅真係。係啊，我都知道係有咁樣嘅 case 嘅，咁但係我覺得每一個人嘅選擇唔同啦，我自己就未必會將自己擺喺呢一個risk 上邊，咁同埋有好多考慮嘅，即係你都想自己生個小朋友出嚟個代溝唔好咁大啦，同埋係。都希望可以你幫我答陪伴到晒我啲點咯。係啊，係啦，多謝你。所以我有諗㗎，我真係兩邊都有諗㗎，係啦。係。咁同埋你都想陪個小朋友陪得一個夠嘅時間㗎嘛，即係你係。即係 touch wood 講句啦，即係如果我得80歲命，我60歲先生佢，即係唔好講得咁極端，50歲先生佢啦，咁係我都只可以陪到佢30年，咁我亦都冇辦法見到佢成家立室可能。咁但係如果我越早生，咁我咪越有機會可以陪伴到多啲佢人生嘅每一個階段同埋里程碑。咁我覺得呢一個對於一個作為父母嘅人嚟講，都應該係好重要嘅咁樣。係係啦，但係點解你講咗我啲 point 嚟㗎？係啦，我都唔知點解會講緊你 point。咁係啦，我頭先就係講你咧我覺得個 window 好重要，係咪先？係啦，咁所以我哋其實都有諗會唔會可能係下年或者可能再遲多1年。咁所以其實個都就快㗎啦。其實講真。咁呢一樣嘢就會令我諗到其實我好似仲有好多嘢未做喎，即係可能譬如我係好想喺自己事業上面有多啲嘅成就多啲啦，或者係我其實對於我好中意去旅行啦，我好想再睇多啲呢個世界啦，但我係心知肚明，如果真係生咗個小朋友之後，其實係都幾難 achieve 到我心裏面嗰追求嗰種成日去旅行啊，或者係可以好隨時就走啦嗰種方式，咁呢一啲嘢都係會令我係會諗咯，咁同埋財政都係另一個因素。OK，係，咁你就幫我講咗好多我嘅 point 啦。咁所以我諗如果我要答呢個問題，我最初都係覺得係一個生理嘅期啦。但係你諗呢樣嘢之前咧，你都會諗，咁其實我係咪真係想要咧？咁去到呢一個問題就更加難答啦。咁好似我頭先就一開頭都有話，我其實有同先生有一個嗰個困擾嘅 period 啦，咁但係咧，我哋就喺一次旅行之中咧，就咁去旅行有無限嘅時間傾偈啦，咁我哋都好 enjoy 呢個傾偈嘅時間，咁我哋就一路食飯咧，就每一餐飯都其實都唔係嘅，可能係即係總之有長期嘅時間傾偈，咁我哋就不斷喺度討論，其實我哋理想中嘅生活係點嘅咧，咁就好似覺得
其實我哋唔會想就咁一世，即係就算可以有多餘錢去旅行啊，做嗯，啲咩，即係可以有多啲自由空間。咁但係我哋最理想嘅幻想生活咧，都係可能有1至2個小朋友啦，跟住可能加隻狗、加隻貓，跟住就有一間自己嘅地方咁樣。咁所以咧，我哋就嗯，知道哦，其實我哋呢一個真係我哋嘅理想生活嘅時候咧，咁我哋就決定咁試噶咯喎。因為試其實都係要講緊一段時間噶嘛，咁我唔知點解我哋就原來我哋唔試唔知身體好啦，咁就好快就有咗喎。咁但係我本身係預計咧，可能係1-2年之後嘅事嚟嘅。咁但係咁開始咗試，咁又有喎，咁即係我係自己 religious 嘅，咁所以咁即係神俾我噶啦。咁於是我就好啦，咁煮到埋嚟就要食噶咯喎，咁樣咯。咁最初係。嗰個原因都係因為理想生活啦，同埋嗰個生理，即係你幾時適合生仔，或者你唔想過咗最好個 period 嘅呢個原因咯。嗯，我覺得你呢個 point 都係一個我思考咗好耐嘅一個 point 嚟嘅。即係頭先你一開頭都有講到話啊，覺得我一路以嚟都好中意小朋友，係嗯哼，真嘅。我到而家都係好中意小朋友，都唔覺得小朋友好可愛啦。咁我以前有幫小朋友補習噶嘛，即係我成日都覺得補習嘅時候，我都會覺得啊，啲小朋友就算係好難搞或者好曳，我都會覺得其實係好得意嘅咁樣。咁但係我就都會不斷去諗自己，除咗覺得佢哋好得意之外，係，究竟我係有幾想去養育去一個嗯，獨立嘅個體？因為其實生小朋友係講緊你帶一個生命去呢個世界嗰度，帶去我哋呢個家庭度，我可以幾有信心去帶俾佢最好嘅生活，我可以幾有信心，我可以俾到最好嘅嘢佢，呢啲都係會令我思考更多。即係如果我純粹係喺街度見到一個好得意嘅小朋友，我嗰個付出或者成本係零。即係我只係係，覺得佢好得意，就玩兩嘢咁就完。係，但係養一個小朋友係對我嚟講係一個好重大嘅責任。咁所以我覺得，理想嘅家庭可能喺好多人心目中都係應該有一個小朋友，即係可能一家三口、一家四口。誒，我覺得係好正常嘅，因為呢一個係一個社會一路以嚟都俾我哋嘅一個 picture。但係嗯，我覺得可能大家即係如果同我一樣啦，都仲係喺度諗緊嘅話，即係都可以多啲去諗，究竟點解你會想有一個小朋友喺你嘅家庭，同埋呢個小朋友係會長大，佢係會成為一個成人嘅。即係講緊佢20年之後，佢一樣都會係你小朋友。30年、40年，你都應該要一路去佢嗰時已經唔再得意噶啦。係啦，佢就唔會再得意，但係你仍然係應該會去支持佢，你要 accountable for 佢一生。老實係，講，即係如果作為一個好嘅家長嘅話，咁所以我覺得係一個好大嘅責任嚟嘅。我就係、係啊，當我喺度諗好多呢啲嘢嘅時候咧，我就會開始覺得，其實都真係要好好諗清楚。同埋佢有陣時都會睇好多人嘅討論咧，都會講到話，其實生小朋友係真係改變咗你一生，因為你係，係成個生活方式啦，誒你嗰個成個家庭結構唔同咗，你同你嘅伴侶嗰個 dynamic 都唔同咗啦。所以其實係。有好多呢一啲嘅變數之後咧，其實都可能會產生一啲問題嘅，都唔定係。嘅。咁係啦，即係呢啲好多都係我覺得值得大家去諗下嘅嘢咯。我而家作為個 host 係聽到一額汗啦，因為你似乎已經想將我成篇要問你嘅問題搬晒出嚟啦。咁但係我覺係，得你講得好啱嘅，即係尤其係你話好似唔係覺得好得意或者好中意小朋友就要去養育一個小朋友係完全唔同嘅事。嗯，其實我諗可能啲家長好少咁樣睇啦，但係你仔細諗下，你連生一個唔係生啊，你連去養一隻動物，可能養隻狗或者養隻貓都要咁樣有一個要為佢一生去付出嗯，嘅呢個諗法啦。咁所以其實唔係覺得狗仔好得意或者貓仔好得意，我就應該去隨便去養。咁所以生仔都嗯，更加係啦，更加如是。你又要係，有呢個生仔嘅痛苦啦，跟住之後又係，係一路都係你嘅責任嚟噶嘛，即係嗯，你嘅小朋友冇話要出世嘅，所以係因為嗯，你自己想而帶佢去呢個世界啦。咁所以呢個其實嗯，亦都係有少少引導到我哋去第二個問題，就係你覺係。得自己喺人生之中最想留低啲乜嘢咧？嗯，我係成日都覺得咧，我嘅人生好似一個遊戲咁嘅。咁呢嗯，個 game 我唔知我幾時會打完啦，即係可以突然間完嘅，即係冇人知啦。係，咁我就會覺得我應該係要可以做到我最多嘅嘢，即係越多嘅嘢越好啦，見到越多嘅嘢越好。咁嗯，
生小朋友係一個一定係對我嚟我知道係一個好好意義重大嘅一個體驗同埋經歷嚟嘅。咁係但係佢隨之而嚟帶嚟嘅咧，就你有好多嘢要犧牲啦，咁就有好多嘢你都冇辦法去做到同埋選擇到。咁所以咧我會覺得我人生如果我真係想有一個開心嘅人生咯，我會係想即係可能我老咗之後，我諗翻啦，我就會覺得我做過呢樣嘢，我做過嗰樣嘢，我去過呢個地方睇過嗰樣嘢咁樣，我會係，係想要呢樣嘢咯。嗯即係可能係經歷啊、回憶啊咁樣。嗯，係啦，你咧？係，我諗我都係經歷同回憶，但係我係一個譬如我俾個例子啦，我係連我自己去旅行獨遊我都做唔到嘅人嚟嘅，即係我會好嗯注重身邊嘅伴侶啦，又或者旅伴啦。咁當我咁樣嗯諗嘅時候，我就諗哦，我想我做到呢啲唔同嘅 achievement 嘅時候，我身邊嘅人係啲乜嘢人咧？咁我就嗯想係自己嘅屋企人啊，愛嘅人啊，咁所以我就會諗係自己啦。唔係自己咁樣講好奇怪，自己啦，伴侶啦，同埋我嘅小朋友咯。咁我會覺得，嗯哦，我哋咁樣一個家庭一個 unit，我會成日都覺得我哋係一個 unit 咯。咁所以我就會好想我哋成個呢一個組合去經歷到世界上唔同嘅事咁樣，即係譬如嗯。係啦，冇譬如我諗如果我要絕對唔係因為我而家要抱一個反向嘅意見定係點嗯樣，即係純粹係因為我同我男朋友去討論呢件事嘅時候，我哋都會諗，譬如喺旅行呢件事上邊嗰個分別會係點樣咧？係最簡單一樣嘢咧，就係因為小朋友係要翻學嘅，咁所以咧你就永遠都要就佢嗰啲公眾假期去旅行啦。咁所以喺錢上邊咧，一定係會比你自己兩個人去多咗嘅。第二就係可能選擇去嘅地方咧，你都係要去一啲好小朋友 friendly 嘅地方啦，即係係你可能冇辦法去一啲比較 adventurous 啲嘅地方，或者係可能比較污你糟啦，因為哋中意行山啦，咁又好難啦，可能要行一啲幾個鐘嘅係啦。山，係啦，或者可能污糟啲、落後啲嘅地方，其實都唔係咁適合小朋友，因為係。小朋友係即係都幾 fragile 噶嘛，即係佢可能病一病，咁你可能要帶去醫院，諸如此類。即係我覺得呢啲都係會即刻令我諗，係當然係可以一家三口去旅行係絕對冇問題嘅，但係一定係有多咗好多嘅限制咯。係，嗯。能唔能夠講話你哋喺呢一刻嘅對自由嘅追求仲係好大咧？我覺得都大嘅，因為我哋嗯，兩個其實都幾想去首先我哋想快啲可以財務自由啦，我哋想快啲可以做到多啲自己想做嘅嘢啦。因為係，始終我哋兩個份工都比較困身啦，即係我哋因為我都要返 office，咁佢又唔係喺屋企做嘢嘅，咁所以我覺得我哋兩個而家都想快啲退休，可以去做到自己中意嘅嘢，譬如我哋好想去多啲 Highlands，即係去多啲行山，去多啲 camping。咁嗯，呢啲當然係可以同小朋友做嘅，但係冇辦法係講緊你可能生小朋友係有唔同嘅階段啦，即係養一個小係，朋友，可能係頭我諗5到7年你都比較難去做到呢件事，係可以嘅，但係一定係。係會有好多嘅難處喺度咯。係，即係你頭先講嘅犧牲啦。我記得上次同我媽咪去討論嘅時候，佢就覺得呢啲唔係犧牲，但係我覺得係，如果認真睇咧，係犧牲嚟嘅。即係你始終嗯都係要放棄自己而家一啲中意做嘅嘢啦。即係譬如我嗯，好中意夜晚睇 Netflix 咁樣先算啦。咁係，可能你就會夜晚變咗要好早瞓覺喎，因為你成個人會好攰。咁所以我覺得呢啲都絕對係犧牲啦。咁當然你嘅嗯經歷係會有唔一樣啦，即係你生小朋友同唔生小朋友都可以去旅行，不過可能嗯，係個方式有啲唔同咁樣。係，咁但係我覺得我始終我再睇翻呢條問題嘅時候，我諗深一層咧，我覺得我想留低嘅嘢係，我自己同埋我先生之間嘅愛，即係好係，老土啦。但係啲人點解明，會話咩愛情結晶品咧？就係其實係，有原因噶嘛，就係因為你哋去延續咗你哋嘅愛情啊。即係譬如如果我嗯，先生呢一刻走咗，我可以係，係咩都冇嘅。但係如果我有小係，朋友嘅話，我見到一個哇，勁似佢嘅人，好似一個迷你版嘅佢，然之後佢煩嘅時候，我又覺得，哎呀，你真係好煩，你好似你老豆咁。跟住佢得意嘅時候，係，我覺得，哇，你真係好得意，好似你老豆咁。咁我就覺得呢一種嗯，係我好追求嘅嗰一個家庭 unit 入面有嘅嘢啦，一種延續性啦。咁所以我覺得呢一個，譬如你話去旅行嗰啲，我都唔係唔想噶，但係我覺得可嗯，以有呢個小犧牲咯。係。
認同嘅，同埋我覺得犧牲呢一個字，我自己係對佢幾正面嘅。好老實係講，我覺得 neutral 嘅，犧牲係可以一件好偉大嘅事嚟嘅，係、嗯因為你去想俾到一個好好嘅生活個小朋友啦，所以你先會作出呢一啲犧牲。所以我去用呢個 term 嘅時候，絕對唔係一個有負面意思嘅。係同埋我係絕對好認同，我係即係我都會覺得，如果我同我男朋友生 BB，我都覺得應該會好得意咁樣。咁係咯，係啦，即係我都會有呢啲幻想嘅，所以我絕對係仲係 on the fence，我係係未可以完全咁決定到，但係就的確係一路去思考嘅過程，就會有好多好 practical 嘅考量會出嚟。喂，咁但係好得意啊，咁但係咁就會有好多呢啲嘅諗法出現咯。係，我諗頭先嘅答案或者其實一路有聽我哋嘅節目嘅朋友都會可能 feel 到我係比較戀愛腦嘅人啦，咁你就比較理性少少嘅。咁呢個問題好適合問你啦，就係如果生咗或者唔生啦，即係應該講生咗，你覺得對你啦、你嘅伴侶啦，或者你哋共同嘅生活有啲咩改變？如果生嘅話咧，對我哋兩個嘅生活一定有好大影響，因為我哋有好實際去諗過嘅，即係我哋覺得可能喺頭幾年咧，我男朋友咧應該會轉可能 part time，咁我就繼續 full time，係啦，我哋有諗過，因為我哋呢個係一個好大嘅限制，因為喺英國咧其實係唔會請工人嘅，係啦，係會。係啦，呢個可能陣間討論啦，即係有而家討論添啊，而家討論啦，係啦，即係請 nanny 係一個選擇，但係超爆貴，即係你唔係上流社會嘅選擇咯。係啦，即係你極度有錢你就會咁，即係我係有識人係咁做嘅，但係佢係真係好有錢嘅，係啦，佢會唔會養埋你？你哋一家唔會真係做嘢識嘅人嚟嘅啫，係啦。哦，OK，咁。佢人哋律師嚟嘅喎，咁梗係好有錢啦，係咪？係啦，咁我哋唔係去到呢一個位置啦，咁所以就一定係會我哋自己湊，咁又或者係佢嘅父母會幫手。咁我有聽過好多香港嘅例子咧，就係可能佢哋要請個工人啦，再加埋4大長老去幫手啦，都有機會會冧檔嘅，即係我都有聽過，即係父母冧檔。都成個湊小朋友嘅過程都會冧檔咯，即係大家冧檔咯。冧檔嘅意思係 mentally 頂唔順啦，定係點咧？可能係 mentally 再加 physically 啦，即係因為湊一個小朋友都真係唔容易嘅。即係 It takes a village 嗰句説話係咩話？Sorry，It takes a village，即係要成村人都一齊去幫㗎咯。係啊，就係差唔多係咁樣嘅情況。即係譬如我男朋友阿妹咧就。上年就生咗小朋友，咁而家小朋友都仲係超級細個，咁佢爸爸媽媽咧就都 keep 住有去幫手照顧啦。佢哋係3個都係極度唔夠瞓，因為佢哋要輪流係凌晨起身，即係睇個小朋友，因為個 BB 咧係會 keep 住起身嘅。咁好多呢一啲嘅情況咧，即係你都會體驗到嗰種攰啦，嗰種辛苦，所以其實。一定係要有一個人主力去照顧，咁所以翻返去你頭先嗰個問題咧，就係如果真係要生，sorry，咁我想插一插，咁你男朋友個妹妹係全職照顧噶啦，已經，佢係有翻工嘅，但係佢喺屋企翻工嘅，係啦，佢份工好好嘅，因為佢係做finance 相關嘅嘢，咁佢可以喺work from home 嘅，但係佢就 work from home 再加照顧小朋友都冧檔嘅，係啦，再加埋父母都冧檔。係啦，咁樣。咁當然父母就唔係長期喺身邊嘅，始終因為佢哋佢妹妹係住法國嘅，咁我哋就住英國啦。咁所以佢父母就唔會12個月都喺嗰邊啦。咁但係就算佢去幫手，都會有都攰咯。大家都係抱住一個即係疲倦嘅身軀去做呢一件事。咁當然好開心嘅，即係因為 BB 好得意，但係就你都會 feel 到大家嗰個體力係真係唔同咗，係啦。咁翻返去頭先個問題咧，就係我覺得如果我哋真係要生咧，我哋嘅生活一定係成個重心擺咗喺個小朋友身上噶啦，因為你會變咗係2個人，我都希望要好好咁湊大呢個小朋友啦。同埋我哋就會將我哋嘅生活係調整到係適合去照顧呢個小朋友，即係譬如如果我哋而家住緊呢個地方，我哋係唔會搬噶啦，因為係有好嘅學校啊，有所有嘅配套係適合生小朋友嘅。咁我會覺得係所有嘢都會係圍繞住小朋友，希望俾到最好嘅小朋友咯。你自己咧？咁
我自己都會講，但係我想問一係問，咁你買呢間屋嘅時候，你都已經係諗住可能會生小朋友，有考係啊。慮㗎咯？係啊，哦，我哋買嘅時候係懷住一個我哋會生小朋友嘅心嘅，咁所以呢一度係首先好近市中心啦，第二校係網好啦，第三佢係都算係一個幾好嘅 area 啦。咁即係如果小朋友即係出去都唔會學壞啊，即係係，諸如此類啦。可以出街咁咯，玩，咁係啦，即係可以出去個 park，可能都唔會話俾人帶壞啊咁樣。係。即係有呢啲考量咯，係啊，係，我自己都同你有類似嘅諗法，即係我譬如我買呢度嘅時候就冇話，我覺得一定要生小朋友定係點，即係呢個唔算好考慮嘅。我最主要嗰陣時係想有個好大嘅花園，咁我隻狗可以任跑咁啦。咁因為嗰陣時係佢就係唯一嘅小朋友啦，咁樣。咁係，但係咧，我係一路都幻想我哋嘅生活，譬如有咩改變咧，我覺得可能係夜晚嘅 routine 會有好大嘅改變，但係朝早我覺得嗰個改變應該係少嘅。因為我唔知點解而家諗翻，其實都係做到一個啱嘅決定啦。就係、我喺幾年係，前嘅時候咧，我就即係翻下 corporate，我就突然間有一日諗，其實我唔可以又係咁，即係我唔想要睇公司幾時加人工俾我。我想有嗯自己嘅生意嘅話，我就可以幾時我努力就可以多啲錢，我冇咁努力嗰陣，我就可以 focus 喺其他嘢度。即係我當時似乎嗰個諗法已經係覺得我要 prepare 自己係可以生到仔嘅，即係財政嗯上啦，同埋我嘅時間上我都係可以 flexible 嘅話咧，咁我就可以有一個好嘅環境俾我嘅小朋友啦。咁所以其實我嗯呢個心態已經持續咗幾年嘅時候，我就覺得似乎我都少少 ready 呢件事發生嘅。咁當然啦，嗯一個小朋友嚟到嘅時候，一定係唔同嘅，可能一樣會冧檔啦。即係我幻想自己可能係，我都冇諗話要請咩四大長老嗰啲啊，我係諗住其實大部分時候自己湊，但係可能一個禮拜有一日係俾啲長老湊咁樣啦。即係我嗯幻想可能係咁，即係我好想主力去成為呢個湊嗰個人啦，咁樣。咁所嗯以我唔知我呢個幻想係咪太樂觀嘅，但係呢個係我好想做到嘅嘢。咁同埋嗯因為呢個諗法咧，我都有同你講過話，其實有睇過一個 YouTuber，我諗我呢件事已經同你講咗10次啦，就係、係一個 YouTuber 女仔，佢係丹麥女仔嚟嘅，佢喺韓國嗰度生活啦。咁嗯佢叫 Sissel，然之後 Sissel 咧就係、一個好 hands on 嘅阿媽嚟嘅，佢係不斷日日都好似湊緊仔啦，但係佢又可以做到佢自己 YouTuber 嘅生活。然之後我覺得同我睇開其他 YouTuber 有少少唔同嘅時候咧，就係、我覺得佢好樂意去湊，佢唔會覺得佢係一個阻住佢生活嘅一個阻撓。咁所以我就好欣嗯賞佢，我覺得佢係 motherhood 呢樣嘢，佢係演繹得非常之美麗。美麗呢個字嗯超嘔，但係係係咯，我就係咁樣覺得咯。我覺得你呢個 point 即係講得非常之好啊，因為呢個都係會我成日都諗㗎，就係、嗯，當我有一個小朋友，當我要養一個小朋友，我究竟要付出幾多 percent 落去？當然就係係每一個人都想付出100% 啦。我相信，即係係如果你作為一個稱職負責任嘅媽媽，咁但係現實就當然即係好多嘅掣肘啦，未必容係許你做到呢件事啦。咁我記得我最近咧聽到一個我覺得幾有趣嘅，我已經有同 Christina 你分享過，其實就係、有一個律師啦，咁我係最近喺一個我工作嘅場合度認識到就係頭先佢。嗰個講 nanny 嗰個啦。係啦，咁佢就嗯，係一個非常之犀利嘅，即係佢係喺 London 嘅，咁佢係律師啦，再加佢係一個非常之成功嘅influencer 啦。可能有聽嘅人，如果咁啱住 London，有可能有 follow 佢都唔定，你會知道我哦，講邊個。係啦，佢係有40萬嘅 followers 嘅，咁越講越佢得 clues，大家可以自己去揾咁樣。係啊，我係啊，佢真係好犀利嘅，講真，OK，同埋佢係一個好叻、好醒目嘅人咯，我真係覺得哇，好敬佩佢咁樣。咁係我記得我哋喺嗰個活動上面咧，咁就有人就同佢即係做個 Q&A 咁樣啦。咁就有人問佢啊，你點樣平衡你有咁多嘅 role 咧？即係你又做律師，你又做 influencer，你又有2個小朋友，再嗯加你係一個妻子，係咪先？咁你有咁係多嘅角色，你一定係會有少少分身不下啦。係啊，咁佢就講咗個幾好嘅 point，我覺得係當時有啲即係 blow my mind 嘅感覺嘅，係就係佢就話你要 embrace 自己
喺每一個範疇上面，你都未必係100%咯，咁樣。嗯，咁我當時就覺得，哇！你唔 embrace 自己100%，咁譬如你去做一個媽媽，咁咪即係你未必係做到最好咯，咁樣。係咁但係其實我又諗翻喺香港，因為香港嘅環境啦、社會啦，其實好多人都係會要翻工，係要賺錢。可能譬如上次 Auntie 都有講到，佢當時都係用一個咁樣嘅方式去支持你哋嘅屋企啦。咁係啊，工所以其實人姐姐咯，就會變咗有工人姐姐嘅存在。嗯。咁呢一個係咪你會有冇諗過？你就絕對唔會諗啦，係咪？因為你都想做主力照顧。如果你喺香港生，你覺得你會唔會想有工人啊？我覺得我幻想唔到，因為嗯首先我哋要澄清啦，絕對唔覺得請工人嘅屋企咧係你唔係付出100%，你唔係唔中意唔係中意自己小朋友，我哋絕對唔係咁嘅意思。只不過係譬如我哋喺英國又或者喺加拿大做唔到呢件事嘅時候，我哋就會諗嗯，咁我哋應該點做咧咁樣嘅啫。咁純粹係係同埋可能請四大長老其實都係同樣嘅，請佢哋幫手都係同樣嘅道理啦。咁我就覺得，如果我喺香港，點解我答唔到呢個問題咧？因為譬如我就可能冇睇過嗰個 YouTuber 嘅嘢，然之後即係 Sister 我頭先介紹呢個 YouTuber，我又可能會有其他身邊嘅朋友影響，可能個個都請工人，我可能又會覺得不如請係工人啦咁樣。咁所以個睇法未必可以一樣，但係假設我都係有知道呢個。開始覺得 motherhood 其實係一樣好美麗嘅事情嘅時候，我覺得可能我都會想湊多啲嘅，但係喺香係。港嘅環境係的確好難咯。嗯，係啦，我都同你即係一樣嘅。我諗我而家嘅狀態就係我都希望自己如果真係要生嘅話，我都係會一定要好好咁照顧小朋友嘅。咁因為我屋企人都唔喺呢邊啦，咁所係以就會變咗淨係我男朋友嘅父母。咁但係佢哋又可能淨係要去法國。咁所以咧就會變咗，我哋其實可能得到嘅支持都唔係咁多嘅時候，就會真係都係我哋落翻我哋兩個身上咯。咁所以呢一嗯。個都係一個非常之大嘅考量嚟嘅。嗯，係啊，咁除咗呢樣嘢咧，就一定係有同埋關於請工人姐姐都係啦，即係我哋請唔起 nanny，都係因為財政上面係一定有所限制嘅。咁你係。覺得財務上啦，你有冇話計咗如果你要養育子女嘅話，係要俾多幾多錢落去啊？你有冇因為財政而覺得而家都未係時候？即係頭先講嘅自由啊，講嘅各種犧牲啊咁啦，但係財政上咧？嗯，財政都係我哋一個好大嘅考量嚟嘅，因為養一個小朋友咧，基本上你係要養佢，即係你當然唔係養佢一生啦，係咪？咁但係嗯，大家都知道而希望唔家嘅係啦。唔係啦，係啃希望唔老㗎啦，係啦，就係啦，係啦。咁但係起碼喺佢18歲之前，你都應該好好咁支持佢，同埋俾到最好嘅嘢佢。咁講真嘅，即係你話咩嗰啲尿片啊、奶粉錢嗰啲，我覺得唔係真係最重要嘅，反而係可能去到教育上邊，或者你可能想栽培佢嘅時候，我覺得嗰啲先係最大嘅資源。咁亦都呢個就係去到我另一個觀點啦，就係我其實都覺得可能我有個少少嘅亞洲 Tiger Mom 喺我嘅心裏面，就係我諗我都想我都絕對有嘅。係啦，你講嚟聽下。我都想自己小朋友係會叻嘅，即係都即係啊，成才啦，即係同埋可以有多啲嘅見識啦，即係諸如此類，即係俾到最好嘅嘢佢啦。簡單就係我唔係咁推崇嗰種天生天養嘅方式。我知道有啲人係會覺得 OK 嘅，但係我唔 OK 嘅，係啦。係咁所以就會變咗我知道啦。如果我想佢叻嘅，咁就一定要，譬如佢要去學嘢啦，咁樣即係呢一路啦，睇咁樣，係啦係啦出現啦，係啦，所以你就會係知道我點解諗咁多嘢啦，就係咁嘅係。原因。嗯，頭先你話你唔係推崇嗰種天生天養，似乎我係推崇天生天養，因為我係覺得財政上係一定有嗰個考量，但我又未諗到話我第時可能要俾佢讀間好啲學校嘅話，就應該要入乜乜乜咁樣啦，甚至我連買呢度我都冇諗過話呢度嘅學校好唔好咁樣啦，咁所以我諗我嘅睇法就係我知道呢幾年我會足夠咁就得啦，即係如果我話我而家每個月先都唔先下嘅，咁剩唔到啲咩奶粉錢啊、尿片錢，咁都唔使諗啦。咁樣，但係我就相信，如果我而家係足夠呢一啲嘅話咧，咁去到第時講緊可能係已經5、6年後啦，我覺得我都絕對做到，因為我覺得
錢呢啲嘢咧，你係要 manifest 啦，首先，咁你相信你會做到嘅時候，你就會係 achieve 到你個 money goal。咁同埋另外一個原因，可能都好老土咁講，可能都係因為我有信仰啦。咁我就覺得嗯你有需要嘅時候咧，你去求我即係信嘅神啦，咁就會可係以有呢個供應噶啦。咁樣，咁我都 so far 人生之中每一次都係做到呢樣嘢喎。咁我就知道哦。嗯如果係佢俾我嘅，即係呢個小朋友係佢俾我嘅，咁我都絕對可以係到時有咩需要，佢都一定會供應咯。係。我諗我哋大家嗰個出發點唔同，但係係我覺得我哋都係會都係想自己嘅小朋友好嘅，無論係點樣係都係啦。即係如果我要生嘅話，好似講到而家準備要生咁樣，係啦。咁同埋我頭先有一樣嘢都想講，我唔知大家會唔會諗啊？但係我最近都有諗，其實如果將來小朋友要買樓咧，可能其實我都要 support 佢咯。係係啦，咁啊，呢一個都係啦，呢個都係其中一樣要諗嘅支出咯。不過係可能係。講緊20-30年之後。係啦，咁所以冇啊，我都係睇短期咯，因為我知道長期嘅話，我一定冇可能計到咁後噶，即係我冇可能計到5-6年之後嘅，譬如我自己嘅生意到底仲存唔存在咧？又或者20-30年後呢個世界會變成點？我連世界末日未我都唔知啦，咁所以真係好難講。咁我就會覺得啊，咁呢幾年足夠，咁我就相信住先啦，咁樣咯。係係。啦，咁喺另外一方面，喺時間同精力方面啊，你頭先話你男朋友嘅妹妹啦，即係主力湊都唔係嘅，係啦，喺屋企湊啦，再加阿爸阿媽咁樣都冧檔喎。咁你覺得自己而家嘅時間同精力係足唔足夠應付？你會唔會成為冧檔嘅一個咧？如果你係有小朋友嘅話，我有嘗試去諗過嘅，因為我都嗯有希望幻想下嗰個生活模式有幾唔同啦。咁我男朋友份工咧就佢都真係會好攰嘅，因為佢份工都幾耗精力嘅。咁所以再加上我哋而家有養狗啦，咁我哋其實而家都因為我哋隻狗係 Spaniel 啦，咁所以佢係好需要去散步啦，即係好需要去真係要每一日都要去 walk 佢咁樣啦。咁對於我嚟講，呢個都係一個負責任嘅體現，因為我哋作為養狗嘅人係應該要做呢件事嘅。咁就會變咗佢每一日都起碼要再即係喺佢攰，即係翻工攰完之後咧，都仲要再嘥多大約個半鐘去放狗。唔使係啦，唔使，即係唔係用咯，係啦，用個係半鐘去養狗放狗啦咁。嗯咁我覺得我就比較慚愧嘅，因為我係翻 office 工啦，咁我就難啲可以成日照顧隻狗啦。咁但係我翻 office 之後咧，我其實都真係好攰嘅。每一次我翻到嚟，你又要可能煮飯啦，跟住做啲家務嘅嘢咧，咁我都差唔多時間要去瞓覺。同埋始終你翻工同埋人大咗咧，你真係要需要一個足夠嘅睡眠啦。咁所以我都覺得自己，你問我，我覺得我仲有 capacity 嘅。但係因為呢件事唔係我一個人嘅事，應該係我同我男朋友之間去share 嘅一件事，咁所以我都應該要去衡量佢嘅精力有幾多咯。咁佢都 capacity 所剩無幾嘅時候咧，咁呢個都會係令到我哋覺得，會唔會係一個好大嘅 concern 咧？咁樣係我自己咧，就係有可能有啲盲目樂觀啊，但係我都相信，因為我嘅樂觀，即係我唔係冇諗清楚嘅，只不過我個人係偏樂觀啫。咁所以我就覺得時間就像乳溝啦，擠一擠就會有。咁但係即係時間精力呢啲嘢咧係有限，係真係有限嘅。咁所以我相信即係點解會咁多冧檔嘅時候，我覺得即係譬如我生咗呢個小朋友出嚟，我夜晚真係冇得瞓嘅話，我諗我都會有冧檔嘅時候。但我就喺度睇緊，哦，咁我冧檔還冧檔啦，咁我都有因為佢而即係攞咗啲開心翻嚟，咁然之後咧就可以即係嗰啲開心係可以轉做我嘅精力噶嘛，即係轉唔到做時間，但可能係可以 support 到我，好似幫我叉電咁樣嘅，咁我就會睇呢一個 conversion 咯，我就會覺得哦，其實係最後如果我哋即係希望係生小朋友，屋企嘅即係 setting 係咁樣嘅話，其實都係會幫助到，唔係幫助到嘅，即係會值得嘅咁咯。我認同你講㗎，我覺得時間真係你真係擠一擠就有㗎啦，因為好似我有陣時我 hea 下又係咁樣過，跟住我可能有時真係勁忙，其實你都突然間覺得自己咦點我都幾 productive 㗎，原來我可以咁耐，即係一個禮拜原來可以做到咁多嘢，係我認同嘅。咁
我有睇過一啲 research 係講到話，其實生小朋友咧係一個好長線嘅，即係嗰個快樂咧係比較長，以一個比較 long term 先可以 convert 到嘅。你頭先講嗰樣嘢其實講得啱嘅，但係喺一個 daily 嘅狀態，你未必即刻感受到個快樂嘅。你通常都係要可能十幾20年咧，回頭你去望翻自己啊，我度過咗呢件事啦，真係帶咗好多意義俾我啦，咁樣你就會覺得快樂咯。係啊，即係又係講翻60後90後嗰一集啦。咁我媽咪即係會話，我覺得好值得啊。佢覺得犧牲呢個字都唔需要用到。咁但係我哋睇短期，咁我哋咪會覺得係犧牲咯。但係可能佢已經養育到我都31歲啦，咁樣嘅時候，咁咪會見到嗰個回報喺邊，同埋係啦。咁 OK，另一個問題啦。咁你覺得喺伴侶嘅關係上面，會唔會發生啲咩微妙嘅變化咧？即係如果有或者冇嘅話。呢個如果以一個比較科學啲嘅角度嚟講咧，係一定有嘅，因為好多 research 咧都係有講到，即係生咗小朋友之後咧，伴侶之間嘅快樂指數係下降咗嘅，因為係冇辦法嘅，因為你哋兩個人照顧小朋友嘅嗰個壓力咧，一定係會令到你哋之間嗰個 tension 大咗好多啦。咁始終即係湊小朋友唔係一件容易嘅事，咁兩個人亦都係第一次做爸爸媽媽啦，即係新手，即係好多大部分嘅人都係新手啦，應該即係除非你行前生過或者點樣啦。咁所以呢件事一定唔會係好開心嘅。咁但係咧呢一個就會係一個可能係一個 challenge 啦，或者係一個兩個人之間嘅嗰個關係嘅轉捩點，就係點樣可以將可能你哋之前二人世界嘅嗰個關係係可能比較 romantic 啲啊，即係多啲可能你哋兩個人之間嘅愛多啲，但係而家去到咧就係多咗一個小朋友，但係你哋仍然可以喺呢一件事之中揾到你哋嘅嗰個快樂，同埋你哋三個人嘅嗰個dynamics， 我覺得係要時間去揾嘅。咁所以我諗大家如果真係有去諗係咪要生小朋友或者點，大家都要有個心理準備，就係一定會有對你哋即係兩個人之間嘅關係會有挑戰咯。係啊，一定有啲影響咯，即係正面又好，反面又好，係啦。我有聽過有另外一個原因啊，係因為母性嚟講咧，一定係生完小朋友之後咧，媽媽想俾佢嘅愛係一定係無限，然之後嗰個先生嘅位就會可能降落咗一級。即係個小朋友變咗做第一位，跟住個先生變咗做第二位，咁可能佢又會覺得啊，點解你唔俾足夠嘅愛我啊？咁所以有啲人又會話啊，咁你應該俾同樣嘅愛嗰個小朋友啊，即係就會有呢啲爭拗咯。不過我就覺得呢個挑戰係一定會有，但我好期待見到呢個挑戰之下，原來我哋可以成為更加穩固嘅關係。即係我覺得我識咗佢10幾年啦，我覺得哇〜我好似知道晒佢每一面啦，但係我而家有咗之後咧，我見到佢係好似唔想要好老土咁讚佢啦，但係會見到佢好似慢慢成為一個更加可以依靠一世嘅人。即係我會見到可能我好唔舒服嘅階段，可能佢就日日去煮飯啊，佢做晒屋企啲家務啊，咁我就會覺得哇，原來佢有呢一面嘅喎，即係唔係淨係即係我可能有陣時會話啊，你好懶啊，你喺度打機咁樣，但係原來我需要嘅時候，佢可以唔打機去做呢啲嘢。咁當然我都要做翻一個好嘅妻子、好嘅太太咁樣去，即係幫佢手啦。但係當我好唔舒服嘅時候，我見到佢呢一面嘅時候，我就發現我未見過呢一面喎。同埋我哋而家就係知道係生女啦。咁然之後我又會好期待，呢個女可以點樣 soften 佢呢一個人咧？咁樣咁，所以我就覺得好。喺伴侶同我自己嘅關係上面，我都會好期待見到我哋大家各自嘅進步咯。OK，咁講咗咁耐啦，如果你最後決定唔生，你覺得你有冇啲咩需要即係當然啦，我覺得最 standard 嘅答案就係唔需要同任何人交代啦，你自己係啦，你自己滿意呢個決定咪得咯。咁但係你覺得有冇啲咩好似都係少咗，即係你頭先講嘅 FOMO 啦，又或者你點樣同你屋企人講，其實你唔會想有下一代咧？我可能都唔會講咯，即係唔會特別去交代咯，因為覺得呢個都係一個自己嘅決定。咁同埋我諗我屋企人最希望嘅就係我開心。咁如果我係有好好諗清楚呢一件事係我最開心嘅決定，我相信佢哋都會支持我嘅。我唔覺得任何人去
做生育呢個決定應該要同人交代啦，因為係生育係一件非常之大嘅事，無論係尤其我哋係女仔啦，即係對我哋身體係帶嚟幾大影響，大家都知道啦。咁再加上係頭先一路成集都有講，就係其實會帶嚟我哋一生係有幾多嘅唔同咧，即係呢啲嘢，我覺得大家都好清楚。即係尤其我阿媽咁樣，佢都生過我，佢都養大咗我，佢都知道當中係有幾難。佢係我相信佢會理解嘅。即係如果決定唔生嘅話，係咯，係啊，我都係點解我會一開頭戴嗰個頭盔，就因為我都覺得其實唔需要同任何人交代嘅。咁當然可能你嘅父母又或者你嘅親戚朋友，可能有陣時會多口講句真係唔生，又或者即係佢會好似令你加強咗你個 FOMO 咁樣。但係只要其實你知道自己做嘅決定係因為啲咩原因啦，而你又覺得呢啲原因你唔會後悔，咁其實我就覺得足夠咯。係非常之認同。好，咁傾完成集啦，你覺得你而家我就冇得改變噶啦，即係我個 BB 已經喺我個肚入面啦，踢緊我咁樣。咁你覺得傾完成集，你有冇啲咩諗法嘅改變咧？就應該暫時都未有嘅，因為我哋基本上我哋其實已經我哋都傾過無數次啦。係啦，我今年2月開始諗，而家11月諗咗9個月，係都未決定到嘅，因為係仔都生到過啦，9個月。真係啊！如果當時已經決定，其實已經生咗出嚟啦。我覺得係大家都需要去好好諗清楚咯，因為呢一個決定係影響你自己啦，影響你嘅另一半啦，同埋影響你將要生出嚟嗰個小朋友嘅一生啊。咁所以我好認為係應該要係一個好 informed 嘅 decision 咯。咁同埋頭先冇講過，但我都好想輕輕帶，就係其實生小朋友咧係有好多嘅 complications 嘅。我當然覺得即係生到一個健康正常嘅小朋友係好好啦，大家都好希望。咁但係我都即係都想講，即係可能少少負面、少少 sad 地嘅嘢，就係都絕對係會有啲例子係即係可能小朋友有啲不幸嘅情況出現啦。即係我都有聽到過一個例子，就係我男朋友嘅同事嚟嘅，就係佢嗰個小朋友出世嘅時候咧，好唔好彩地俾嗰個臍帶即係翹到頸，係啦條頸，咁所以咧佢就有啲窒息，咁但係佢就冇即時死亡嘅，咁佢就係腦部咧就死亡咗啦。咁而家就一路都係一個冇辦法即係腦部冇辦法成長嘅一個人咯。咁但係佢就都係一個可能講唔到嘢啊，或者係行動都好不便嘅一個而家3歲嘅一個小朋友咁樣。咁我聽到嘅時候都係會覺得啊，即係一個好可惜啊，好遺憾嘅一件事。咁我亦都想講就係冇人知道過會有啲乜嘢情況發生嘅。咁所以大家如果真係要諗呢件事，即係開心係可以好開心，咁但係亦都可以有一啲好未必咁好嘅情況會出現，或者你去養育一個小朋友嘅時候，其實可能去到佢哋青少年嘅時期，即係好似我咁薯咁就話啫，係咪先？但係如果可能有啲好反叛嘅小朋友，你點樣可以去駕馭到佢咧？即係呢啲都係大家可以諗多啲嘅位咯，我自己覺得。係，我覺得我又冇話要諗到10幾歲咩駕唔駕馭到佢，因為我覺得好睇你自己點樣教嘅啫。但係咧，去到你話咩 complications 啊，又或者譬如佢最後可能係 disabled 嘅，咁你係咪可以有足夠嘅愛去俾佢咧？咁呢個都係好值得去考慮，因為唔係真係你想有即係你頭先話可能有少少負面啦，但係其實都唔負面嘅，因為我自從有咗之後咧，咁 Instagram 知道我有咗噶嘛，即係佢啲 algorithm 好勁啦，咁跟住就一路都睇好多，譬如我會見到有啲 threads 又話咩即係都係唔同嘅 complications 啊，又或者出世嘅時候已經唔得啦，又或者20幾週，但係甚至都喺個肚入面唔得，咁即係我一路以嚟都見到好多呢啲令人覺得好恐怖嘅 post 噶啦，但係咧我又會覺得係咯，去到呢個位唔使再 focus 喺呢啲驚嘅嘢上面咯，就係睇下你之後嘅路係點樣行。但係你講得好啱，即係應該都係要考慮得好清楚，咁樣先可以，因為真係一生嘅決定咯。係，同埋最後我都想分享一個我喺網上面睇到嘅方法，就係如果你都仲係猶豫緊你應唔應該要生嘅話，你可以試下呢一個方法。我自己試過嘅，咁但係你都未決定到啊，都未決定到嘅，係啦，唔 work 咯呢個方法，你講嚟聽下。咁有人 work 到啊，咁所以我都分享下啦，係啦，咁就係你可以去用24小時。
就去假設自己已經做咗一個決定。咁你呢24小時咧，你都係向住呢一個生活模式去生活。咁如果你決定你唔生小朋友，其實你可能都係同你一般嘅生活差唔多。但係如果你要決定生小朋友，你就試下呢24個小時咧，都係諗住自己我而家係會生小朋友嘅。咁你會有啲乜嘢諗法會產生咧？咁你就可以觀察下自己嘅腦海入邊有冇啲乜嘢嘅恐懼啊、念頭啊呢啲咧，所有嘢去諗，咁你就可能會得出到一個答案。同埋我都亦有睇過有啲人講咧，嗱呢個我唔知道係咪 apply 所有人身上咯，但係就係話如果你唔係100% sure 咧，就 don't do it 咁樣咯，係啦，咁我唔係而家都唔係100% sure 嗰啲人會去咗凍卵咯。係啦，我對呢一個言論唔會負責任嘅，咁但係我係純粹見到有人咁樣講咯。係，不過我覺得有少少廢。你諗咗9個月嘅事，你已經所有 scenario 你都喺你個腦度 run 過一次啦。咁所以我覺得嗰24個鐘好難有啲咩改變咯。所以你都未有決定咯，啱唔啱？不過多謝你提供呢個方法。同埋希望我哋講咗咁耐之後，可以講咗大家啲心底話出嚟，即係原來一個想生嘅人或者唔想生嘅人係點諗啦，同埋就算一個有咗嘅人，我唔係唔想生㗎，我係未知㗎。係啊，你唔知，係啊，即係我哋講晒呢啲論點出嚟都冇用啊！即係最後其實真係要好老土問翻自己心入面嗰一句，咁你先會知道到底我係應該而家點做咧？咁同埋我就好簡單嘅，就係煮到嚟就食咯。我本身都係諗住1-2年之後先有，但係而家有都係一個非常之好嘅時機咁樣。咁希望我哋今集可以同大家有少少圍到爐啦，幫到大家去即係睇清楚全世界都係咁嘅，唔係淨係得我自己咁煩惱嘅啫咁樣。咁好啦，多謝大家收聽我哋今集嘅大人 Mode，我哋下2個禮拜再見，拜拜，拜拜。大人 Mode，大人 Mode。